投票嘅，我今日都為自己嘅家園投一票嘅，講緊都係我哋雲福苑嘅居民其實都好忙碌，做其他嘅善後啦，揾地方住啦咁樣。不過如果預期進行，我都相信我哋嘅居民都會出嚟投翻一票，希望即係幫到我哋居民咯，叫做係啊。因為其實而家我哋都係見步行步啦。咁當然如果能夠有議員係再幫到我哋嘅就更加好啦，係幫到我哋手嘅議員咯，講緊係，即係就唔好話過咗一個投票或者過咗一段時間，冇再幫啦咁樣。我哋叫中年呢一班能力都好有限啦。你話幫到老人家有時行行企企可以，但係都好需要真係一個政府幫下佢哋。你知呢度有一場火啦，咁即係呢一次投票咧，係唔可以即係馬虎咯，要自己認認真真投一票咯，起碼要對啲後生仔負責。我係真係睇清睇楚，知道正正確確去揀一啲人出嚟。你而家係你最主要目標係你翻嚟個目光去翻嚟呢度啊嘛，呢個係呢個社會需要嘅，我哋都要盡我哋公民嘅責任咯，係咯，我覺得 OK 喎。你哋延後下，延後都係要做嘅，點解要褪後咧？係啦，最近發生嘅意外之後，咁我希望佢哋講得出就到啦，係嘛？香港市民或者好多地方都有好有愛心，好關注呢個係一個災禍，係咪先？咁大家有心嘅話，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咯，係咯。咁好多嘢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嘅，咁但係都係有好好嘅透明度，真係去到有需要嘅人嘅手上。